2025年第11條啊，咁啊，你見到呢條咧，全部都係 condensed structural formula。咁其實呢幾年我 DSE 嘅趨勢都係咁噶啦。咁啊，全部咧嗰啲 structural formula 考親你咧，都唔會再俾 structural formula，佢係俾一個 condensed structural formula 俾你。咁個目的咧就係令到你睇唔到啦，因為新手咧其實好難睇嘅，即係對於呢種題型。咁點睇好咧？一定係由右至左噶啦。咁啊，我哋一定要畫翻個 structural 先嘅。咁啊，逐粒 carbon 畫啦。咁啊，第一粒先，擰住3個 H。跟住啊，到第二粒 carbon，擰住1個 H。到第三粒 carbon，中間咧 double bond， 跟住擰住1個 H。第四個 carbon 擰住2個 H。到第5個 carbon 啦，咁啊擰住咧1個 OH 啦，再加1個 CH3 啦。到第6粒 carbon 擰住2個 H2， 擰住2個 H 啦，就係2個 H。到第7粒啦，擰住1個 H， 同埋咧2個 CH3， 咁就畫好啦。畫完之後啦，跟翻個步驟去改名啦。咁啊，改名個步驟啦。咁啊，第一咁就係咧 longest carbon chain 啦。咁啊，longest carbon chain 咧喺邊度啊？咁啊，係咪打直啊？咁咪打直咯，係咯，其實就係咁啫嘛。跟住第二步啦，分頭尾啦。咁邊面頭啊？咁有 O 就係頭啦，有 O 便是頭。咁啊，邊邊有 O 啊？咁你好明顯見到咧，應該近左手邊咧有個 O 嘅呢度啦。咁所以左邊就係 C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咁分完頭尾啦，咁跟住咧第三步，咁咧就係寫翻個名啦。個名有3 part 嘅。咁啊，3 part 邊3 part 咧？第一 part 就係個 root 啦。咁啊 root 係幾多啊？你見到8個，咁啊 oct 咯 octane。跟住啦，我哋咧要寫翻咧個 functional group 啦，即係咧最尾呢 part。咁個 functional group 咧，我哋有 OH 同埋咧 double bond。咁點樣改好咧？咁咧我哋見到咧有 double bond 噶嘛，改咗 double bond 先啦。點改㗎？查走 ANE， 跟住補翻個 ENE 啦。咁啊，然後我哋要 mark 翻低啦，個 double bond 係第幾個 carbon 啊？第6個啦。咁所以呢度係 oct 6-ene 啦。然後啦，就翻去改翻個 OH 啦。咁點樣改啊？查走個 E， 加翻個 OL。咁我哋都要 mark 翻低嘅個 hydroxyl group 咧，到底係邊粒 carbon 飛出嚟㗎？第4粒啦。咁所以應該係4O啦。咁跟住啦，其實你到呢度咧都可以圈到答案㗎啦。咁但係我都要講埋落去啦。咁啊，就係寫個 root 啦，同埋 suffix。咁跟住咧第4步啦，咁就係揾翻個 prefix 啦。咁啊 prefix 點樣揾咧？咁我哋就要圈低有咩分支啦。咁我哋見到有2個分支啦，喺第2同埋第4粒 carbon 嗰度飛咗個 methyl group 啦。咁呢個就叫 2-methyl 啦，呢個就叫 4-methyl 啦。咁由於大家都叫 methyl 咧，我哋可以抽個 common factor 叫2-4- 大 methyl。咁我哋就寫好個名㗎啦。點解要加個大咧？大即係因為有2個 methyl group 咯。咁所以答案咪 boy 咯。咁啊，大家温書嘅時候咁記得温翻啦。